而家會講解 Wolfbox D 系列點樣配對 App。咁首先通咗電先啦，通咗電之後咧，正常佢就係暫時係紅燈嘅狀態。咁然後手機咧就要下載返呢個Wolfbox EV App。撳入去，咁第一次嘅時候就要註冊咗先，係啦。咁因為我之前已經有 account，咁我呢度就入返我嗰個，係啦。註冊完成咗之後咧，個版面就會喺呢度，咁跟住就可以 add device 加一個。咁注意啦，記得要連咗 WiFi 先啦。咁然後其實就已經 search 到呢一部機，咁然後就入返你嘅 WiFi 啦、ID 同埋 password。撈咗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度改名都得嘅，譬如我而家改咗呢個名啦。咁以後你部機咧喺你嘅 account 咧就會顯示到呢一個名嘅。咁呢度咧留意返係一定需要入嘅。咁譬如係邊一個 user 啦，咁譬如我入返我個名啦，係啦。咁其他嘢咧都可以之後先再設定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撳入去，咁你有兩個選擇。如果你唔想睇啲教學咧，可以直接撳 skip 嘅，係啦。或者你逐步睇返佢每一個功能，係啦，都可以嘅。如果唔需要睇，可以撳 skip。咁第一個設定可以喺呢度調校電流啦，即係部機電流嘅上限。咁由8A 去到32A 都可以設定嘅。咁我哋設定返30A 先，係啦。如果着咗 Plug and Charge 呢一個功能嘅話咧，佢會提示你嘅，係啦，佢會出返一個提示，就係話俾你聽。如果你剔着咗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唔需要拍卡嘅情況下，一插槍就會充電嘅，係啦。咁正常咧，我哋出廠嘅設定咧就係 off 嘅狀態嘅。咁如果 off 咗嘅狀態嘅話咧，就係需要用跟機呢兩張卡，咁就拍卡佢先可以啟動充電嘅。然後 schedule charging。咁佢亦都係會出返一個 notice 俾你睇，係啦。咁可以喺呢度設定啦，係啦。呢度可以入返個 remark，即係你呢個時段有咩名稱。咁然後你可以揀逢星期幾啦，跟住 start time 由幾點鐘，譬如我想每日嘅6點鐘先開始充電。咁咧就去到11點。如果你 set 咗之後咧，唔係喺呢一個時段嘅情況下，你插槍咧，佢都係唔會充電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就有其他嘅設定啦。可以揀返華視啊、攝視。咁另外，我哋就講下點樣去做一個軟件嘅更新。咁入到嚟呢一個右上角嘅掣，